日我哋去邊度？我哋又帶大家去食甜品啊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哋今日就係買咗好多個啦，果米，耶！我啱啱咧就拍錯咗，所以咧就變咗影出嚟咧就變咗慢版，而家整翻個正常版。咁我其實係做咩咧？我就係介紹緊呢一個咧非常之好食嘅，係一個叫 pancake 啦中文。然後裏邊咧有啲特別嘅夾心啦，咁啊係啲 cream 嚟嘅，叻到我成個面都係。而家食下，係綠茶，非常之好味。我隻貓都食，係啊貓貓。非常之好食，所以咧一路食住介紹俾大家，等你知道真係好食啊嘛，唔係一個講字，唔係廣告嚟噶，自己俾錢噶，認住呢個 OK， 咁你哋就 search 啦，好好味，佢而家做緊特價添嘅，OK，大家不妨去試下啦。我唔知中文應該譯乜，好味，OK，拜。